姊妹又要我哋开新嘅家么？系咁加钱，我秘密叫名利好么？爸爸妈，我带咗个好靓、全世界最好、最贤淑、最善良嘅老婆翻嚟啊！五个一齐行，骑轮小天天大只 man Alistair， 前日托到极限，攰到听朝梦难，好想翻去冲埋凉食饭。我唔明翻嘅咁鬼麻烦。成班低 B 怎样变身 superstar？ 无疑我冇上限，热到扑街想喊，得我心去为你冇制限。老细话搏老命，不准吃尽全力干，以后先有运行。我热后到最后，今生我没法拣，煮三餐得两只蛋。又要我哋开新嘅家屋，面对遭实嘅压力是但啦，顶你个肺！但我心里之前才总会尽流逝，为我娶老婆，个个做到昏低。哎呀，冇钱啊，我至少都要做奴隶，为养好老婆，我卑微命你铺屋。終於都嚟到今日啦，好都等咗呢一日都好耐啦。咁識咗你都已經有5年幾啦。雖然我同你5年嘅時間唔係好長，又唔係話好短，但係其實未來仲有好多個5年，甚至50年。咁我都希望呢嚟緊呢啲日子可以大家一齊守望相助，好好咁大家一齊成長，亦都可以俾個機會我好好咁照顧你，好好咁愛你。Someone for needing me, someone to share my life. For love that will be true, I will wait forever. So.今日笑呵呵，娶到 Shelly 靓老婆，家用俾得够晒多，仲嚟做我金菠萝啊！大富大贵咪俾我啊！悭钱留嚟养翻只白鸽啊！我将小女啊，好就交俾你，好好照顾一生阿 Sir。我会嘅，我一定照顾佢。虾佢啊！唔会，我会俾佢虾嘅。多啲锡老婆咯，唔好成日闹佢啦。冇闹过佢噶，冇闹过佢。咁同時你都唔需要擔心太多，所有嘢你都交俾我就 OK 㗎啦。因為我都係希望你可以開開心心、放放鬆鬆咁做個開心嘅
少拉，咁雖然唔係話揾得多，但係都希望可以好好咁照顧你，令到你可以衣食無憂，咁快快樂樂咁生活。因為我都好期待我哋第時未來嘅生活都係一直咁樣順順利利、平平淡淡。因為我其實都你都知道我一個唔係好浪漫嘅人，淨係一個比較木獨啦。咁但係對於我嚟講，其實平淡就係幸福咯。咁我呢咁32年咁。系啦，多谢关照，承蒙不弃，希望你之后都继续多多指教。咧，大个咗咯，听我阿姨，我请在座各位见证，我慈俊达，我吕小丽，愿娶你吕小丽为我合法妻子，愿意嫁你慈俊达为我合法丈夫。我用最真诚的喜乐，我将毫无保留的爱你，无论是顺境定是逆境，以你为荣，尊敬你，富裕抑或是贫穷，尽我所能供应你的需要，健康抑或疾病，在危难中保护你，在忧伤中安慰你，快乐或者忧愁，我将永远在你身旁做你的丈夫，与你在心心灵上共同成长，直到永远。